Hey what's up everybody， 利申翻先，呢部機咧唔係有呢一個牌子咧，我係絕對唔會買呢部電話嘅。我對呢個電話牌子係唔會話憎，但係亦都唔會係好感，因為我唔會覺得佢係一個我攞出嚟會好威嘅一樣嘢。What the fuck？ 但係有呢一個牌子咧，我即刻覺得呢部電話係威，甚至我想 delete 埋嗰個原廠嗰個 logo 添。呢一部係咩電話咧？Vivo 最新嘅 X60 Pro Plus 啊，呢條片咧就會講下呢部機嘅遊戲嘅性能啦，但係最主要啊就係呢部機啊，絕對係科技之王。轉頭咧，我會同大家試下呢部機啦。話說咧，我最近半年入邊咧，我起碼用超過10部電話，所有牌子嘅機王啦，俾我試勻晒啦。咁我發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啦，就係夜景咧係冇一部電話係影到係好似 GoPro 拍咁樣啦。咁呢條片最主要咧就係會講下啲夜景，用上呢個蔡司嘅鏡頭個質素係點樣啦。咁我哋即刻出發 ，Let's go！Vivo 同埋呢個蔡司嘅首次合作啦，咁呢一部機咧就出咗2種顏色啦，咁啊包括黑色啦，同埋我買咗嘅橙色啦。而佢今次嘅賣點咧係用上呢個蔡司 T 鍍膜嘅鏡頭啦，咁啊包括5000萬像主鏡頭同1.3咁光元嘅超廣角鏡啦，另外仲有800萬像嘅遠攝鏡頭啦。呢部機亦都係一部打機嘅神器啦，佢包括有呢個熒幕120Hz 嘅流暢度啦 ，Snapdragon 888啦。其實佢仲有一部細佬嘅，佢嗰部細佬 Pro 咧就冇咁勁嘅，佢嗰個 CPU 咧係渣啲啦。咁呢個 Snapdragon 870啦，咁鏡頭亦都係 Ultra Wide 嗰度得1300萬像啦 ，which is 冇佢大佬咁勁啦。咁其實佢仲有一個更加低嘅 grade 啦 ，which is X60 啦，所以佢今次咧就出咗3部機嘅啫。就係呢部嘢啦，啱啱新買啦，因為其實佢行貨未有啦。咁佢呢部機咧會有大陸版同埋國際版啦，佢有2個版本啦。咁呢部咧要6500蚊啦。咁我哋而家開箱睇下入邊係點樣啦。咁個封面就係咁樣啦。咁啊 X60 Pro Plus 啦，因為其實 Pro 同 Pro Plus 有少唔同啦。咁啊 Vivo 蔡司聯合研發嘅，咁就個盒面都有蔡司嘅 logo 啦。好啦，咁一打開嘅時候咧，咁就見到一部機啦。X60 Pro 啦，呢個超穩定雲台啦，其實個 design 都係 OK 嘅，啲盒好少咁靚，因為而家啲電話真係好鬼死細盒嘅。咁我呢部咧就橙色嘅電話啦，一打開個盒嘅時候，耳機就係咁嘅樣啦，咁啊都係有線嗰啲嚟，咁啊快充啦，咦原來有機殼嘅，原來呢度說明書，咁啊充電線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即刻睇下部機嘅本身咯。咁呢一部機咧，點解我會覺得係好咧？1:13嘅 CMOS 嘅鏡頭啦 ，T 鍍膜啦。咁 T 鍍膜咧，咁其實影逆光會做得好啲嘅。數據咧係好平均嘅，4800萬像、5000萬像。其實一開機嘅時候，佢已經係有個 Vivo 嘅 band logo 喺度啦。可能遊戲效能啦，咁其實呢一部機咧就用上呢個 Snapdragon 888啦，咁所以其實玩遊戲嘅時候都係好流暢啦。呢一個咧係開咗普通防震模式嘅1倍鏡啦，主鏡頭咯。咁呢個就係 footage 咯。而家嘅時間咧係5點鐘啦，都算白天嘅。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0.6啦，咁其實係超廣角鏡啦，咁就大家睇到個 footage 係更加穩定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Super Steady 啦，即係超級防手震啦。一個係1倍嘅主鏡頭啦，咁就係更加穩定啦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0.6 Ultra Wide Lens 啦，咁係更加穩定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個效果。咁啊，除咗會試部機嘅 footage 之外咧，仲會試埋部機嘅銳利程度咯。我哋就可以揾佢嚟試下，究竟呢部機嘅銳利程度大家覺得點樣啊？咁呢一個咧就會係呢部機嘅1倍啦，即係主鏡頭嘅銳利度啦。
咁而家咧就試下另外一個咯喎。而家開咗0.6超廣角啦，咁大家我就算咁樣 pan 都好咧，係完全冇 shake 啦，係好穩定。但係如果一唔開 Super Steady 咧，咁其實大家係睇到都係穩定，顏色咧係光啲嘅，明顯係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即刻試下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夜景嘅海旁啦，呢一個會係夜間嘅前置鏡頭嘅版面啦。其實大家睇到咧，行路嗰陣時候咧都唔算話好 shake 嘅。咁如果再黑啲嘅情況咧，咁就我哋再睇下啦。咁而家咧首先就嚟呢一個係普通防手震啦。咁就係1倍 zoom 啦，即係主鏡頭啦。咁咧而家就行緊嘅直線啦。咁就唔會話試超級黑㗎，咁如果你係正常嘅黑得嚟又有少少光咧，咁其實海旁呢度係都算 perfect 啦。咁大家睇到其實係好穩定啦。而家就轉呢個超廣角鏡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普通防手震嘅超廣角啦。咁就大家睇到係好穩定。普通防手震都好似好夠用咯。大家睇到都係好穩定啦。咁而家就轉啦，我哋用呢一個超級防手震嘅主鏡頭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超級防手震嘅主鏡頭啦。咁其實係超級穩定啊，直頭係。大家睇到係嗰個光度咧冇因為開咗呢一個防手震而變得差啦。咁而家就轉超廣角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超防手震嘅超廣角啦。咁係超級穩定嘅，但係個問題就係嗰個光度咧就暗咗一級啦。但係就平時就應該好少會用到嘅，因為其實佢嗰個普通防手震其實已經係，我覺得係好夠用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再試埋佢呢一個遠攝嘅800萬像鏡頭啦。咁呢一個2倍 zoom 啦，咁其實睇到咧就唔會話太爆有 detail 嘅畫面都係。咁呢個咧就係5倍變焦啦。咁5倍變焦咧，咁其實個防手震係做得十分之好嘅。OK 啦，咁但係我會將個 logo 隱藏咯。係啦，咁我錄剪片嘅時候，我先發現到原來呢部機前置鏡頭錄音係好有問題啦。咁我揾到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開咗呢1-2個程式咧，如果你剔咗咧，係會令到部機嘅錄音係好差啦。對唔住，即係我覺得你要搞呢個問題咯，真係好垃圾。